才生死，大概我聽過太多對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介紹係整朱古力復活蛋嘅。咁朱古力復活蛋咧嘅材料有比士利朱古力100支，同埋1個兜，仲有一個朱古力糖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整啦。唔好意思，講漏咗啲嘢，仲有呢個嘅係棉花糖同埋一啲可樂糖嘅。咁而家就真係可以做啦。首先我哋先煲水，煲到佢滾水之後就隔溶朱古力，咁多朱古力之後就拎去隔溶，之後我哋熄咗火就放上去。而家已經過咗1分鐘就變成咁樣啦，我哋再等多陣，到差唔多完成嘅地步啦，我哋再等多陣就得㗎啦。太好啦，就快終於完成㗎啦，我哋再等多30秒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可以攪啦。我哋仔細啲睇下。麻煩主角請認真啲。好認真啦！我哋依家終於可以將啲朱古力倒入呢個嘅雞蛋模入邊。咩雞蛋模啊？喂，好啲。幹什麼啦？哎呀，死！滴水啊！你 cut 咗。之後呢個步驟呢，就係大家自己睇啊。哇！呢個情景真係靚嘅啫。會唔會有窿㗎？之後我哋就拎去雪啦。冇位，好，等我哋雪到佢硬身就得㗎啦。好啦，之後將雪咗1日嘅朱古力將呢個嘅朱古力糖擺入去。好啦，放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咁樣等佢出嚟啦。由於時間關係，麻煩錄完片俾你哋睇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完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